點解晚上咧我哋會覺得個關節痛？呢條短片我將會同大家拆解晚上關節痛嘅原因，同埋教大家幾個簡單嘅動作嚟到預防同埋舒緩晚上關節痛，提升我哋嘅睡眠質素。大家好，我係 Alison， 係你嘅伸展導師，歡迎大家嚟到我嘅頻道伸展生活。你有冇試過咧？夜晚瞓覺嗰陣時候，瞓喺張床上唔係好耐咧，就覺得個膝關節、髖關節，又或者咧個腰部咧覺得有痛。早上咧都覺得 OK 喎，但喺晚上咧就覺得唔舒服。呢個情況咧係好常見嘅，尤其是喺50後。其實我哋晚上覺得個關節有痛咧，個原因咧主要係有5個。第一咧就關節裏邊嘅滑液係減低。當你日間嗰時候，我哋有活動咧，就幫助我哋關節裏邊嘅滑液咧係產生同埋流動，就好似個潤滑劑咁，滋潤住我哋嘅關節。但係當我哋夜晚嗰時候冇喐動咧，關節裏邊嘅滑液咧就流動就會減低啦，令到咧我哋嘅軟骨咧係冇咗一個營養嘅交換，而且我哋長時間唔喐嘅咧，就令到我哋關節裏邊嘅滑液咧分泌就會減低喎，就會變結咗，令到我哋個關節咧比較緊啦。如果我哋轉身嗰時候咧，甚至咧就會覺得有痛。第二個原因咧就係生理時鐘同埋荷爾蒙嘅改變。皮質醇咧就係我哋身體一個天然有效抗炎嘅荷爾蒙。喺晚上嘅時候咧，皮質醇嘅水平咧係會下降嘅，就會令到我哋咧對發炎嘅反應咧就會增強啦。如果我哋有一個退化性關節炎咧，呢個發炎嘅物質咧相反係會提升喎。咁所以咧，我哋喺早上咧，我哋會覺得係 OK，而晚上咧，我哋咧就會覺得咧反而會痛多咗啦。第三個原因咧就係對痛覺嘅感覺係增加嘅。喺日間嘅時候啦，我哋有工作啦，有活動啦，有家務，我哋大腦自然咧就會過濾部分痛嘅訊息。但係當我哋晚間靜下嚟嗰陣時候咧，咁呢個痛嘅信號咧，反而會成為我哋大腦主要接收嘅信號喎。第四咧就係血液循環減慢啦。喺晚間咧，我哋嘅心跳同埋血液循環咧都會減慢，令到我哋個關節四周嘅養分都會減低，令到呢啲嘅廢物啊、代謝物嘅清走咧都會減慢咗喎，囤積咗喺關節四周。第5個原因咧就係肌肉拉扯住關節啦。我哋肌肉太過繃緊咧，都會拉扯住個關節嘅喎。咁而夜晚瞓覺放鬆嘅時候咧，肌肉嘅咧個繃緊咧就會呈現咗，令到我哋咧扯住我哋個關節，更加覺得會有痛。呢條短片我將會教大家做5個嘅動作，每晚只需要幾分鐘。開始之前記得訂閱我個頻道，同朋友分享。第一個動作咧，我就教大家咧係做一個腹式呼吸，你兩隻腳曲起啦，然之後兩隻手咧擺喺我哋嘅腹部，跟住咧我哋就鼻吸個肚脹，跟住呼氣咧用個口呼，個肚一路咁縮細縮細縮細，維持5秒，但係唔需要閉氣喎。我哋做5個，我哋鼻吸肚脹，跟住呼氣時個肚一路咁縮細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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呢個動作咧，腹式呼吸咧，佢可以幫助我哋咧刺激個副交感神經，令到我哋嘅人嘅神經系統咧得以放鬆，可以幫助我哋咧進入一個睡眠嘅狀態。下個動作咧就伸展我哋嘅大腿後側同埋我哋背部嘅肌肉。咁我教大家咧，首先兩隻手咧擺喺我哋嘅大腿後側啦，然之後吸啖氣，呼嘅時候兩隻拉我哋雙腿埋身體，你會感覺到咧你大腿後側同埋你背部咧都有啲拉扯嘅，然之後放鬆，我哋做10下，拉埋嚟，但係唔需要拉到好盡嘅喎，你只要感覺到咧你大腿後側你有啲拉扯感覺就已經足夠㗎啦，然之後放鬆。呢個動作咧係好好㗎，佢可以幫助我哋咧伸展我哋大腿後側啦、背部同埋臀部嘅肌肉嘅。你亦都可以咧拉埋嚟之後咧，你左右兩邊擺，亦都可以放鬆我哋背部兩側嘅肌肉。
下一個動作咧，我哋就活動下我哋嘅膝關節啦。咁我示範咧兩隻腳曲起先啦。我示範左腿，我哋慢慢咧，我哋左腿嘅腳踭咧沿住張床咧係伸直，慢慢伸直，跟住慢慢翻嚟。咁為之一下，我哋做每一邊做10下，我哋慢慢伸直，跟住翻嚟。唔需要快，亦都唔需要咁樣發力嘅。我哋係慢慢，唔需要用力，亦都跟住翻嚟。其實我哋都話啦，我哋嘅膝關節嘅裏邊嘅滑液咧，喺晚上咧去流動就慢嘅，而呢個動作咧可以幫助我哋膝關節裏邊嘅滑液咧去流動。我哋做完一邊咧，同樣方法做右邊，亦都係慢慢伸直。嗱，你可能咧，當你伸直時候咧，可能有啪一聲，唔緊要嘅，最緊要咧就係唔要有痛，係要舒服嘅。你亦都可以咧，兩隻手擺喺我哋嘅小腿嗰度，然之後咧將佢拉埋嚟放鬆。呢個動作咧，同樣都可以活動我哋嘅膝關節。如果你初咧你唔可以拉到咁埋嘅，唔緊要，去到一個位置你覺得舒服就已經足夠，係啦，唔需要去到好盡嘅。我哋係慢慢拉埋嚟放鬆。同樣都係咧，每一邊隻腳都係做10下。下一個動作咧就放鬆我哋嘅腰部同埋臀部兩側嘅肌肉。我首先兩隻腳曲起啦，打開肩膊嘅闊度啦，而我哋嘅下背咧就微微向下貼住張床嘅。然之後咧，我哋兩隻腳係擺向右，你會感覺到你左邊嘅腰部外側有啲拉扯嘅，唔好勉強將兩隻腳咧要掂到張床喎，我哋唔需要，我哋要感覺到舒服為一個指標。你感覺到有少少拉扯嘅，咁就足夠。停一停，跟住翻嚟中間，跟住再擺向左，感覺到右邊嘅腰部外側有啲拉扯嘅，然之後翻嚟中間，跟住再擺向右。我哋係做20下。你會感覺到係好舒服嘅，係啦，記得千祈咧唔好話好勉強咧，將隻腳咧係擺要掂到張床喎，我哋係要慢慢放鬆我哋嘅腰部同埋臀部兩側嘅肌肉。呢個動作咧係好適合咧你有腰背痛人士做嘅，亦都可以咧係朝頭早起身，臨起身落床之前咧，你都可以擺下條腰，等條腰咧放翻鬆啲肌肉。最後一個動作咧，我哋就活動我哋嘅腳腕啦。咁我兩隻腳伸直啦，然之後我哋就係上下咁活動我哋嘅腳腕，令到我哋嘅小腿嘅肌肉咧都有活動嘅，增加個血液循環啦，將啲血液咧係泵翻向個心臟喎，可以咧舒緩我哋小腿嘅疲勞。你做咗20下之後咧，你都可以咧坐起身，跟住咧你就咧可以咧隻手咧捉住我哋腳前掌啦，跟住咧你就係將我哋嘅腳咧係拉向身體，你會感覺到咧你嘅足底筋膜同埋你小腿咧係有拉扯嘅。你可以維持20秒，你都可以慢慢隻腳伸直，呢個拉扯感覺咧係會強烈一啲嘅。呢個動作可以幫助我哋咧係預防呢個晚上咧抽筋。如果你話你晚上有抽筋嘅情況咧，你亦都可以咧做呢個動作舒緩一下。同樣咧，你做完右腳咧，同樣方法咧係做左腿。大家不妨試下晚上瞓覺之前咧，用幾分鐘做呢幾個伸展嘅運動。你可以留言話俾我聽，你做完之後嘅感覺係點？記得訂閱我嘅頻道，你嘅訂閱係我好大嘅支持同埋鼓勵。希望大家按個鐘仔，當有新片嘅時候提示你。拜拜。